嚟咗重慶，要試下重慶火鍋。係啦，呢間離我哋酒店好近嘅。有咩特色咧？你睇落去佢露天咁樣，但係佢又後邊有個大風扇吹住我，都覺得幾好涼爽。暫時覺得好涼爽。我哋嗌咗呢個鴛鴦鍋，一邊係番茄，一邊係紅油。咁啊啲配料就等緊。美團套餐250蚊，睇下質素如何。搞到成台都係啊！嚇？係啊，我咪話咪咩佬咯。我哋而家食完呢個火鍋啦，重慶火鍋都係辣㗎，真係。咁啊，佢冇成都嗰種麻辣嗰種香味呵，淨係辣。呢間咧係我哋啱啱食完嘅火鍋店，喺酒店附近嘅，都唔錯㗎。我哋入去洪崖洞。呢度嘅建築係仿照重慶傳統吊腳樓嘅風格依山而建，樓高11層。我哋先搭扶手電梯去到9樓，再由9樓坐電梯落地下。咁呢度沿途好多商店，啱唔啱買都係見仁見智。哇，好多人喺度，好多人啊！非常之多人啊！哇，我哋終於揾到個有利嘅位置睇洪崖洞。呢個位咧，一定要喺佢嘅對面馬路影翻過先可以影到全景，係好靚嘅，千與千尋。見證呢個熄燈嘅時刻。好似巴黎鐵塔咁樣啫嘛。會唔會倒數㗎？好似放煙花咁啊！過年啱啱8點喎，哇！8蚊啦，哇！識就識咯喎，好3蚊。我哋之後坐 lift 落嚟，而家行緊上去。佢已經喺呢個位啦。係啊，呢個路口，我哋有幾多人？而家上去啦嘛。而家係一上翻去11，哇！慢行。跟住我哋酒店喺11樓，再上50樓。超級繁忙啊，水泄不通，人又塞人，車又塞車。呢個商店嘅老闆娘叫我哋行呢條乜乜嘅路上翻11樓喎。大家都好懷疑，3蚊好似喺度上去。快 lift 嘅。我講唔到嘢，我要送入醫院啊！我哋行咗11樓啊！我哋離開箱，呢間就係我哋喺重慶住嘅酒店啦，幾大！一入嚟咧就見到個廁所啦，呢個係冇浴室嘅廁所。跟住仲有咩特別啊？最特別就係佢對住窗面有個按摩池㗎。咁得一張床，我哋3個人唔夠瞓㗎嘛，我哋就可以睇下右手邊有條樓梯嘅，我哋仲有第2層。睇下喺樓上仲有張6尺嘅雙人床，而嗰個床嘅對面咧，其實有個 screen 嘅投影幕牆。咁呢度望翻落去咧，哇！個樓底好高啊，所以佢可以咧做到2層。好似複式咁樣，咁上邊咧仲可以咧見到咩咧？廁所，仲有呢個浴室嘅，哇，係咪好大咧？呢間就係我哋住嘅酒店啊，光大控股中心。佢嘅樓下咧，真係似一個商業中心嘅大堂。呢度就係我哋酒店大堂啦，呢度可以望到江景嘅。我哋上到呢個光大控股44樓，睇下點樣嘅。哇！呢度景色係好唔錯喎。
居高臨下，遠望長江嘅景色喎。哇！果然住高層咧係爭好遠啊！哇！呢度可以望翻去來福士嗰邊，同嗰個好似車輪頂嘅平台咁高喎。而家我哋嚟到重慶嘅解放碑，呢個環境咧都好多人喎，周圍都係人，圍繞住呢度都好多商場啊、小食檔啊、商店，以名牌居多喎。呢度咧係81路嘅美食街，好多食店，好多肥腸。佢係嗰個腸中間入咗條大葱，咁跟住而家佢細份38，小份咧就48，中咧就58，大份係68。呢個就係佢個 size 啦，試下肥腸先。我見到個葱啊，都香嘅，又唔會覺得佢有咁騷味嘅。你成嚿擺落口先啊，就可以令到嗰啲葱唔會跌出嚟啊。好嘅好嘅。整到啲皮都 OK。啲葱好腍啊，夾嗰啲響嘅油脂啊，好味啊！我哋揀咗第2樣嘢食，呢個係金榜題名啊，係食豬手，呢個就係佢價錢啦。呢個就係脆皮五花腩啊，咁你隔離咧就有啲見到醬卜卜係雞翼嚟嘅，咁亦都有佢整嘅豬手，佢係喺個爐度烤翻熱俾你。呢個係個豬手，咩味啊？蒜香喎，好似聞到，係咪好食啊？有冇可以搣到啲肉俾我啊？我唔要有骨嘅。個肥膏啊，好邪惡啊！呢個係手撕烤兔肉啊，敢唔敢試咧？呢個就係佢價錢啦。哇！呢碗冰粉15蚊喎，大嚿喎，喂！咁醒目嘅，佢識俾3個匙羹我哋喎。呢啲係蟬嚟嘅喎，蟬啊結子喎。蟲，嗰個係咩蛇啊？嗰個係咪蛇啊？係啊，蛇啊！蛇啊！嗰個係蠶蟲。啲係嗰啲咩公雞係嘛？唔係啊，蛇啊！黐竹嗰啲啊！我哋喺81街附近咧行咗入嚟能仁寺，喺鬧市之中有個字表，呢度真係覺得好清靜喎。呢度就係右手邊嘅可以買咖啡嘅地方啦，全部咖啡。落到嚟18梯商業街，好熱啊！酷熱，今日好酷熱啊！呢度係打仗嗰陣已經係全部冧晒，而家咧重建過。18梯咧，其實最值得睇，我覺得就係呢啲防空洞，就係重慶嘅市民咧，為咗防備戰亂，起咗好多嘅防空洞，用咗好多人力物力。我哋行到呢個山城步道啊，而家超級曬同熱啊，去依山而建。全部都係嗰啲旅客嘅鋪頭，好靚啊！個建築。去到呢個叫仁愛堂，呢個係小型教堂嚟嘅。我哋入到嚟咧，見到好多人坐喺度啊！發現咧，原來個教堂側邊冇電咧，可以過嚟呢度咧。叉電啊！估唔到呢度變咗係上網同埋叉電嘅地方。教堂後邊啊，佢咧係荒廢咗嘅
花園。而家咧仲成一個好似舞台，你見到咧右手邊咧有 live band 喺度演奏緊啦。行過少少咧就可以欣賞嘅光景啦，你可以去打卡影相啦。就咁將一個荒廢嘅教堂後花園打造成一個茶座 ，live 嘅茶座，好有商業頭腦啊！好舒服，好寬敞呢度。我哋行到攰攰地啊，嚟飲嘢。哇！呢個玫瑰荔枝啊，幾香喎！啊，好舒服啊！飲杯凍嘢，好爽啊！喺呢啲位，我哋可以睇下出邊，我哋望緊呢個光景啊，好好 feel 啊！同埋後邊咧有人唱歌咧，好寫意，係啊係啊。有冇打？你想？我嗰個好飲啲，我中意甜啲啊呢個。呢個係招牌啊呢度。啊，得。新衰啊！我哋嚟呢個李子壩站，喺呢個地鐵穿過個大廈，現場咧非常之多人啊！哇，逼滿晒啊！等運到啊！我哋喺度。來，俾我，攞俾我。嚟，攞俾我，嚟吧。正話咧，我覺得咧出咗站有啲穩陣，佢咧有個指示牌叫我哋去李子壩觀景台。我不斷向右手邊行咧，其實已經過咗上面街，係繞路咯，繞咗好多個圈先至落到底。咁如果你咧出閘咧，喺左手邊行咧，就應該冇問題，就又可以落到地下，唔使經過啲商店，唔需要落去就好多時間。好啦，我哋而家睇下啦，啦架車嚟啦，歷史性時刻，大家喺度舉起手機。呢架車係藍色嘅喎，嗱，準備穿過個大廈啦，要記錄呢一刻。影完咯，大家可以收機咯。啱啱嚟到夏豪里，呢個係舊城街，呢邊景色幾好。呢個係武昌中華大學喎，大學舊址喎。冇嘢好睇嘅喎，得個遺址、中福位，一啲嘢都冇得睇，千祈唔好上去。不過喺個大學向下望嗰條樓梯咧，落嚟影相係超級多人，因為影翻對面城咧係靚好多，超靚啊！哇！我已經行到第一排啦，幾重人啊！上到嚟你就知點解要拍㗎啦。呢個係食茶餐嘅，不過佢嘅上菜形式好得意咯，好特別啊！見到佢中間咧轉下嗰啲咧嘅盤咧，好似番梘咁樣喎，嚟聞下嘅攞嚟，一住食一住玩啊！細女女喺度。眼花繚亂啦，都唔知食咩好啊！今晚望緊呢條係長江，咁咧佢嘅右手邊就係夏豪里我哋適合行嘅地方啦。睇落去咧，好似我哋嗰個幻彩詠香江嘅情況。我哋嚟到食火鍋發源地啊！呢度美團評價最高就係呢間德莊火鍋，5分之中佢就係攞5分。我哋要試下係咪真係咁好食？呢一餐係我哋離開重慶之前要食嘅好嘢。重慶火鍋我哋嗌到滿枱都係啊！
睇下我哋個台都係嘢啊！我哋晏咗鴛鴦鍋，外邊辣，裏邊係3鮮唔辣嘅。呢日係我哋去重慶嘅最後一日啦！我哋一朝早啊起身啦，6點幾就起身啦，諗住周圍行下。咁前面咧就係來福士廣場啦。我哋琴日已經食過，都唔差㗎。琴日一樣。我揀咗個唔辣牛肉，你係微辣肥腸。呢個咧係炸醬麵。扣汁啊！扣汁。炸醬麵。炸醬麵。牛肉。呢個係炸醬肥腸嚟，嗰個係。啊肥腸。就係講。肥腸。肥腸 ，OK， 食啦！重慶火鍋嘅發源地啊！咁呢個位咧，佢係有個護城牆喺度嘅。啊，好開心啊！喺個發源地下邊個底有扶手梯上翻去啊！我終於唔使行幾層樓啊！我行到我腳都痛埋啊！我膝頭哥原先冇痛嘅，而家痛翻，真係唔抵啊！嚟一嚟重慶，終於上到橋面啊！淨係條電梯都坐咗1-2分鐘。我哋搭飛機啦，早機啊，翻返去香港就可以食午餐。